你看個相嘅兩大條啊，嗱相啊，所以嘅福音兩講，所以雅各書3:4，佢講嘅福音，你看個相啱大條先可以到去碰，但係本寫寫嘅頭能夠控制嘅相啊，你就作頭相寫寫能夠控制嘅相，下尾都下尾就呢一個作頭嘅人嘅旨意，嗱。色馬也一樣，呢一個雅各書3:5一樣人講，色馬也一樣，寫生到，但係佢能夠控制自己嘅身份，能夠帶自己去好，能夠帶壞自己，也係色馬嚟控制嗱。嘅箴言書21:23樣講到，係嚟曬要照顧、要看顧、要注意嘅一個頭，嘅嘅色馬，呢度又撇走呢啲熱切嘅苦衷。撇走熱切嘅問題，因為đó自家嘅色馬嘅呢口咪講出嚟話，人合意，人又得到呢個福氣，人生自家得到有問題，嗱所以自家嘅色馬能夠控制自家嘅生命中，自家嘅色馬能夠控制自家嘅身法中，所以自家好好用自家嘅口，自家嘅色馬講出嚟話，有人得到福氣嚟，阿門。